大家好，我係 Alisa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gelina。咁今日我哋就喺超市嗰度咧，就買咗呢個糖，就想拍 challenge 嘅。咁側邊咧就有啲味啦。哎呦！咁我哋喺架車就食咗幾粒啦。係啦，不過咧，我哋已經倒晒出嚟啦。咁我哋而家試咗先。咁我哋首先就會食咗個 lemon 先嘅，但我唔敢試咯。點解？見1、2、3，好味喎 ！lemon 呢個好好味啊！好味。Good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會食呢隻 Green Pat 啦，就係呢個啦 ，Juicy Pat，咩 Green Pat？Juicy Pat。1、2、3。酸酸地嘅好味喎。太酸啦！太酸啦！好難食啊！斟水飲啊！咁我哋頭先就斟咗水啦，因為佢話有啲難，咁我都斟埋啦。跟住就因為得一粒呢隻嘅 Fairy Cherry， 咁我就試啦。你幫我數啦。1、2、3。睇佢聞幾好味喎！咁咧，食條平時啦，好好味，正。sorry 啊。跟住而家就係食呢個 Green Apple 啦。1、2、3。呢個我哋覺得好好味㗎，好味喎！正 ，good。垃圾。冇味。咁我哋啱啱先發現咧係冇呢隻味嘅，但係其實係唔緊要啦。咁我哋咧就試其他先嘅。跟住呢個咧就係乜嘢 banana？ 錯 banana？ 唔知啊。咁我哋就睇下邊隻啦。咁我睇。咁就係呢隻嘅，哇！有好多粒喎，呢隻嘅。我哋食呢個 banana 嘅呢個。係啦，可能好好味，但係可能唔會好酸㗎。1、2，我食咗。唔好意思啊，師傅，雪櫃剩低個鮮奶咧，我飲咗。Sorry 啊。記唔記得咩牌子啊？你睇唔到我個頭。買咗咩翻嚟啊？牛筋牛腩河、蘿蔔牛腩飯同埋咖喱牛腩飯。佢係我家姐嚟㗎。好啦，而家就食呢個 blueberry。你睇唔到 Blueberry 都係㗎。有啲忙，得兩粒啫，好多真係得兩粒啫。 1、2、3。但不過 banana 好多咯，好酸啊！有冇留意到其他啲食客咧叫咗乜嘢？望埋佢都係叫牛腩嗰啲咯，冇同伙叫出嚟，冇問到今日最新鮮係乜。你去到餐廳一坐低就淨係識睇餐牌，就好似我哋打官司，淨係信晒大寶公，唔係樣樣嘢都有常規俾你跟嘅，打官司就冇，隨時有變數。開頭有啲酸啊！我斟水先。好啊，誒幫我斟埋啊！好啦，咁而家啱啱食咗個 blueberry，跟住咧個 fruit 咧得翻一粒咁我食啦。哇！我食啦，好好味。好啊，你幫手啊。 1、2、3，一定好味，我食過。睇唔到我個頭。得未啊？又 good 又 bad。好啦，食咗未？得未啊？得未啊？下邊。
嗰啲小巴司機同我講啦，話喺海霸街咧睇得最清楚啦。以前咧落區成日同啲街坊吹水，慢慢變咗習慣咯。路在口邊，其實你肯問啊，好多街坊都好熱心㗎。好啦，我而家最後一隻睇睇嗱，咁就係咧 watermelon，咁發現都係得兩粒，係啊，1、2，咁最多都係 banana。你食咗啊？好熱啊！好，而家等我教你周家辦公室獨門煮食方法。各位觀眾留意到，有第一隻，我哋嚟緊會做嘅極品真空溫泉蛋，將個蛋放落去，跟住加啲熱水，跟住最緊要咩啊？加個摩打俾佢。嚟㗎，會快啲熟嘅咩？你要俾少少音樂 drop 嘅 beat。明，唔知點解最多係 banana。咁我哋咧，咁就為之完成呢個嘢㗎啦。我諗下咧，得翻4粒咋。可惜我就日日半夜一次收工。咁我哋咧仲有一樣嘢要介紹，就係剔卡糖，係剔卡唔係剔卡糖啦。咁我而家去拎啦。拎兩個人嘅時間就好啦，而家到試食。你攞嚟做咩做啫？咁啦，我哋呢個就會做一個實驗㗎啦。幾好味啊！好酒啊！你啊，仲食緊啲生果咋？你識有分裝蟹好唔好？今晚嘅主角咧係啲酒，得未啊？同埋啲生得未啊，家姐？仲要嚟啊嘛，師傅。咁嗱，我哋就要一個實驗啦，就係拎兩個人仔啦，我拎呢個，我拎呢個。Oh my goodness！咩人嚟㗎？我只要擺入去啦，就塞咗入去㗎啦，得啦。咁咧，我哋試下，即係咁樣就倒翻出嚟，跟住我哋再擺翻入去。咁啊，飲酒即係好似呢啲咁樣。跟住咧，唔係我哋咧繼續要擺入去，跟住我哋要一咁樣啊嘛，未食啊嘛，跟住唔使自己揾生意咯，又或者嗱倒入去㗎啦。醒目嘅手啲員工，佢嘅生意咧就自然大。擺粒剔卡糖入去，即係有啲窿。好似反大嘅我張律師咁。跟住咁啊，我揾食啦，好，咁我就係3條路行啊，師傅。好飲啦先。你身為女人，就用你女人嘅軟實力，中國有軟實力我就聽過。搶唔晒喎！你知唔知女人軟實力係咩啊？氣質、修養、談吐。倒入去。呢啲我冇喎，師傅。唔緊要。唔使啊，唔好講。我喺呢度咁樣。我哋幾人？1、2、3。嚇死我咩，師傅？但係我冇係食唔到嘅，食唔到啊！我食到喎，跟住咗啊！用呢個啦。冇。其實咧，我就唔係唔想收女徒弟嘅，只不過我驚教得佢哋好嘅，俾人滾咗；教得唔好嘅，係打。佢中意打人，佢中意打人。唔係，我得翻4粒咋。唔知我會話俾你聽，我哋做呢行係幾風光，因為我媽咪啊，太多人做到好高價。可唔可以再買呢個啊？好啦，因為我哋又要食啦，你聽得明啲工作者食埋呢隻 banana 佢。唔好俾個客大個。 banana 俾我啦。千祈你哋試下點玩。好，1、2、3。試過去探數，半夜3更收到個電話，我有 case，原來係個師爺上。嗯。喂。插
700次，700次打俾你。我同師傅飲緊嘢喎。咁咧，你哋睇下，我呢個字嘅一路歌。喂，咁嗱，我哋下次再見面。好，我哋食埋呢粒，咁樣擺住喺度食。但係我點解冇嘅？我冇嘅。1、2、3，唔係，前世欠我，一個電話就要我撲翻嚟。我出門口啊，20分鐘都嫌晚啊，出門口2個鐘頭。我打，好難食啊！至少要3年啦。佢一對鞋着3個月就話真係唔明啊，點解我哋可以住埋一齊？其實唔係啊，阿 Brittany 咧喺公司度幾好相處㗎。真係？點會黑我？不過睇你好似好易相處啊。係咯，我同你好似冇見幾多次嘅啫喎。我記得啦，第一次見你嗰單藥容案，你同你師傅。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公司仲有啲嘢做啊，我要走先啦，拜拜啊！喂，搞掂晒啦，小姐。搞掂晒啦，小姐。咁我攤數你再上差。喂，你聽日去邊啊？我聽日咧追啲孖人喺西灣河嗰邊。喂，小姐得未啊？標記唔易做嘅喎，得半個鐘頭見到客。佢係成日咪咪毛毛嘅，佢認咧。慢吞吞食雲吞，係啊。師傅話啲 code 你先攞。佢成日撳咗起身嘅。我嗰啲新牌。即係有，即係攞嚟食。佢哋咧下次再見啦。豐富啦，係3個牌啫。小姐，我係咁接你，係咁養開我啲衫，想點啊？咁我做咩啫？自己接單咯。喂，講拜拜啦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，拜拜。拜拜，拜拜。哇，繼續，我話停先停啊。